有方，我等陣我去，小燕姐姐啊，我等陣關注你啊，你發個方俾我啊，我唔係關啊，你可以關我，我係咁樣等佢發咗先。因為我依家收咗，因為我依家係曬乾咗嘅，但係我聽日我影個新鮮嘅嗰個形狀，即係成棵植物影俾阿小燕姐姐睇，佢發俾你自己去揾一掘，好易認嘅啫，嗰啲葉周街都有嘅，馬路邊都有嘅。喂，關我咩事啊？紅少，你個老婆冇嘢，唔好意思。啊，反正你啊信你就試下啦，你死馬當活馬醫一飯飲唔死人嘅，我自己都飲嘅，當涼茶飲嘅啫。但係佢就係指呢樣嘢嘅啫。咁你到時候發俾我睇啊，好唔好？好啊，聽日中午發俾你啊。我回關咗你嘅。啊，我，因為我唔係好熟玩抖音，我唔知點樣。我回關咗你嘅飛星，我哋講翻佢啦，唔講呢個啦，唔係好多人咧喺度做節奏啊。好啊好啊。嗱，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女人啊，呢個佢個咩勤啊，係咪啊？阿勤啊，喺度啊，聽緊啊，喂，你個叫阿珍嗰個喺邊度啊？你嗰個咩你個老公個2+1啊？喂，我係阿勤啊。我唔知你老公個2+1有冇上嚟啊？真得你唔出嚟啦，你做咩啊？你喺度，又喺度作緊生絲啊，又喺度作緊八卦，做乜鬼啊你？出嚟啊，講嘢啊！好話唔好聽咧，其實阿勤姐啊，你有乜嘢可以同佢講先咧？其實佢連咗上嚟，佢係為乜嘅啫？我鬼知佢啊！佢叫我翻上嚟嘅，你問下佢啊。唔係講句真話，講俾人聽，人哋醫翻好噶。如果唔講老實話，真係醫唔好噶。佢唔知喺咪度啊！佢跌咗落去可能。你快點翻佢翻上嚟問清楚佢啦。喂，你係要講實話啊，姐姐。如果唔係，你害死人哋噶。係啊，嗰啲要真係啊，去邊度睇醫生啲人家問清楚你係咪嗰隻病噶，你唔能夠咁呃人哋害死人哋噶。佢應該有做噶啦，我估計如果佢乜嘢嘅話，你係就認啊，唔好話冇認啊，你唔認就冇得解噶啦。撞紅即係你姨媽咧，係唔可以做呢啲嘢，係咪？係啊，衝紅燈咯，有啲人得，有啲人唔得噶。喂，倒數第一咪係咪佢啊？唔出聲，我再揾下，因為太多人拎明連咪啦。喂，係，你係個阿姐姐啊？你到底有冇同人哋做過呢啲嘢？如果做過嘅，你死喎，你害死人哋嘅喎，你講清楚喎，你到底有冇做過喎？我求下你啊！我真係冇做過，你要信我啊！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死嘅話，佢告死你嘅喎。我知，但係我真係冇做過啊嘛。咁依家你就係屈我做過，咁喂阿勤啊，佢有冇上夜班之前同你做過啊？佢當時就係行到我屋企門口啫嘛。咁你跟住就上到嚟啦，咁你都見㗎。姐姐你又講大話啦，又話喺個廳，又話未入門口。佢都未行到我屋企廳啊，佢就喺個門口嗰度。點解開到門呢？又話開到門，你前男朋友青晒面呢？未行到入去開門嘅咩？到依家都唔認係咪？冇做過，佢依家出事咗你就死，我話俾你知啊啦！依家瞓喺 ICU 嗰度，你諗掂數啊！我唔知你諗掂數啊！真係到家陣都死唔認啊！我求下你啊！你講真話好唔好？你唔好喺度呃我啊！我老公真係會死噶！你啱先冇聽咁多人喺度講咩？小娟姐姐啊，你幫我勸下佢啊！我真係冇做過噶，我真係同佢老公真係咩都冇做過。咁你而家就屈晒我，咁你而家想點先得噶？我同我老公咁你而家想我點啦？都冇做過噶啦，你到依家都唔肯認，
佢淨係去揾你㗎咋，嗰班我都跟住佢啦，你做唔贏啊？如果佢做過嘅話咧，你要同佢同醫人係嘛？阿姐姐，如果佢做過嘅話，你要同醫生講啊！如果唔係，你累咗一條人命嘅，講真㗎。我真係唔明白你講乜嘢啊！我真係冇做過啊！你亂咁講，我真係告你誹謗㗎！你唔好好似生草藥咁樣噏得就噏先得㗎。咁我冇做過，我冇理由食，未做過我都要認㗎，係咪啊？捉蛇咬你都唔認啊！家陣姐姐喺你屋企出事㗎，你仲問告人哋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佢老公有咩醫鬱嘅話咧，佢要可以狀告你㗎喎。我告死你啊！話俾你知。你點啊，姐姐？佢喺我屋企唔等於我同佢做過咩嘢㗎嘛？咁嗱，你當時都入過屋㗎，咁你見到我哋兩個點啊？佢係出於朋友關心下我啫嘛，咁唔通咁都唔得咩？咁唔通你嘅身邊啊又冇一個異性朋友咩？我唔會似你咁啊！哎呀，半夜三更仲要叫人哋老公去買嘢啊，點啊！咁你入到我屋企，咁你入到我屋企啊，係咪見到我哋兩個啊都着住衫褲啊？你有冇見到你老公啊？除咗條褲啊？你哋都已經出事啦！你話你叫我家陣點同你講啊？我點講啊？你好意思，我都唔好意思添啊！咁你如果你老公有事啊，我同個丈夫都着唔切啦，係咪啊？告死你啊！姐姐你大話咯，又話冇入到你屋企。你講大話，你一入到嚟咧就同我哋講咗好大個大話，姐姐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人咧，你即係點講咧？你點樣都好啦，今日咧有在場證據，我呢度錄咗屏嘅，就證明咧嗰個人咧係喺你嗰度嚟過嘅。咁佢咧係喺你屋企出事嘅，聽唔聽得到啊？咁你哋依家即係黐人多蝦我人少啫，你哋依家咁啊即係砌我生豬肉咯喎！你哋成班人蝦我一個咁啊喎！人哋冇人蝦你，而係叫你承認人哋好醫啲啫。冇人蝦你啊嘛！嗰個直播間有邊個係勸你有就認，人哋睇醫生好睇，醫生就好落藥。你唔係咁害人哋㗎。我都唔同你哋講啦，你哋呢班人七嘴八舌咁樣。係你自己連你哋個直播間啊太多人啦！你哋啲白姑咁啊，好似個個都好啦。我唔同你哋講啦，係咁啦。咩意思啊，家陣？佢應該係心理壓力大啊，姐姐。阿姐姐，你唔好咁心急啊，因為佢心理壓力大啊，佢聽到咧直播間多人啊，因為事關人咩命嘅。你不如咁樣啊，你走入去私底下問下佢，然之後將呢個狀況講俾個白大褂知，好唔好？然之後你聽日連翻上嚟得唔得？呢個冇問題啊，但係我依家我真係唔知點平復我自己嘅心情啊！你先去平復下先，你而家你去問下佢，然之後將呢個狀況講俾嗰個醫咩生咩知，然之後去問下嗰啲周圍嘅嗰啲土醫乜嘢生乜嘢。頭先嗰個靚仔咪講咯，我都服咗。OK 啊，我聽你。佛山有個人打個電話俾我嘅，佢應該有信息嘅。嗱，我等下覆你嘅，你回關我啊。好啊，好啊，我等陣回關你啊。嗯，好。我都唔知點算啊。嗱，我真係因為講呢個咧會封嘅，好唔好？嗱，我放你落，你回關我，我聽日應該有好多人私信我嘅，好唔好？好啊。9號先落去啊，唔該晒，小燕姐姐。好。你發條單喺群入邊啊，你私聊我呢個和平人生，我放你哋落去啊！我諗唔到咧，原來撞紅咧都會咁危險噶喎。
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嚇，你姨媽嚟咗咧，你唔好去揾啲契哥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啲姨媽會揦死你啲契哥嘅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，梁仔？聽唔聽得到啊？放我落去啦，先至。好，聽唔聽得到啊，華哥？聽唔聽得到啊，啲閪仔啊？姨媽嚟咗咧，就唔好去嗰個吊嚟吊去啊！聽到嘅打個一啦。